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頻道，我係主持人 Leo。今日帶大家嚟睇邊度呢？我哋今日嚟到新海角1號呢邊啊，帶大家睇一度41平方東南前向，可以睇到海景嘅海景嘅。咁呢啲呢，就一個單間嘅設計啦。當其時嘅原購價呢都要去到40萬啦，依家只需要一口價128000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噶啦，而且紅盤在手冇現款嘅嚇。咁呢啲單位咧交樓時間咧又比較遲啲喎嚇，2019年交樓嘅。咁佢個室內外籠裝修其他各方面都還算 OK 嘅嚇。咁咧我哋依家就喺1樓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到整個小區嘅園林綠化非常之靚仔嘅嚇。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物業服務中心啦嚇，康景物業亦都同時亦係合豐集團嘅自己嘅自有物業嚟嘅。咁咧，我哋呢邊嘅管理費咧係3個一個平方啦，停車位係露天係100，地下車庫係180嘅。咁我哋整個個樓嘅設計咧，總層高係19層嚇，有2層停車場，跟住咧每一層有3個電梯10伙咁樣嘅嚇，相當之 OK 嘅嚇。咁感興趣嘅朋友事不宜遲，跟住我哋嘅份上去望一望先。係鎖啊！呢個就簡單啲。跟住咧，再睇翻呢邊就係第一時間你會睇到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啊！開放式嘅廚房咧，都係用老闆品牌老闆品牌嘅抽油煙機啦，同埋一個電磁爐嘅。咁呢啲電磁爐咧都好好嘅嚇，佢係嵌入式去嘅。OK，咁可以睇到一條線落嚟咧就有插頭插好噶啦。OK，啲櫃咧都好乾淨都算啦。單星本洗手本我睇有冇關咗水先？我冇噶啦，哇！啲水壓啲聲勁過你喎。係啦，咁啲牆身咧全部貼瓷磚到頂咧，非常之靚啦嚇，包括啲頂部都好乾淨嘅。咁呢邊咧其實佢仲可以做乜嘢啊？呢度咧我覺得佢啲設計好犀利噶，有埋水龍頭，剩一條排水管可以出去，其實即係放洗衣機又得。你放個簡易啲嘅冰箱又得，放嗰啲消毒管櫃啊、洗碗機啊等等都 OK 嘅，即係設計都非常之唔錯嚇，俾你去揀。咁門後邊咧，俾大家睇睇咧，就係呢個電掣嘅總開關個位啦，係啦，全部都可以有晒噶啦。咁平時外出隨時間唔用關呢個 OK。下邊就係一個多媒體布線箱、電視線、網線、網關全部接翻呢度。咁對過嚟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個位置。咁洗手間咧，佢係個點樣嘅設計咧？首先俾大家睇睇下，佢一個推拉門嘅設計，單星本洗手管啦，呢啲洗手盤。咁咧佢嘅設計咧簡易啲啦，冇有儲物嘅地方，咁就平時啲牙刷、澳中可能喺度放呢度位置啦，下邊有個櫃添咯，係啦。OK， 對翻過嚟咧就馬桶位啦。咁馬桶位咧呢個位置咧就兩邊咧稍為會窄少少嚇，但係其實咧。你呢個門如果關翻之後咧，道門拖到出嚟咧，兩邊個空間都好闊落嘅。咁而且佢係帶明窗嘅一個設計嚟嘅嚇。緊湊實用啲咯，41平方啊。咁沐浴區咧就咁，呢個開門之後行入嚟，係啦。咁頂上面咧呢個咧有一個係美的嘅電熱水器啦，40升嚇。其實好多人唔明咧，點解要將電熱水器裝翻喺室內咧？其實睇過融創 A 區嘅單位都知道，將呢啲架撐如果放喺路出邊陽台啲位咧，日風吹日曬雨淋咧，啲外皮好快爛嘅。咁後尾嘅設計就全部好多開發商都係將佢裝翻室內，會保養好啲啦。咁講真咧，佢正如我哋嘅身材1.6幾、1.7幾嗰啲咧都 OK 嘅嚇。如果你當然啦，你又除咗姚明嗰啲咁高米8、米9嗰啲，就可能係辛苦啲啦嚇。咁高度同埋嗰個位置闊落去關翻門俾大家睇睇都其實都 OK 嘅。咁正常大佬你喺沖涼房你沖涼啫，冇見到打功夫㗎係嘛？
咁啊，同埋咧頂咧做埋啲鋁扣板噶啦，高卡士呢啲做鋁扣板嘅唔係都冇啊。好，咁再出嚟咧，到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位置啦。咁成個廳咧一眼其實睇晒嘅，佢只不過咧呢個原業主咧，即係擺啲家私咧擺得唔好睇嘅啫。咁其實正常我哋應該係點擺咧？由於咧入嚟呢個位置咧應該係廚房位啦其實呢度位置應該係擺翻梳化，呢啲擺翻電視機咁樣。保證中間呢個通道位置比較闊落啲就 O K 噶啦。仲要俾大家睇睇咧，啲牆身陸續區出嚟嘅牆身係 O K 嘅，冇反彈。咁由於呢邊嘅交樓時間係比較遲19年交樓嘅樓咧，所以佢保養都會新啲。只不過咧呢個業主唔識得即係石屋成日有啲膠紙係咁黐啦，同埋有時拖啲家私喺度拖翻啲牆身。咁我建議大家如果係接受唔到呢種咁快嘅，就後期叫師傅嚟再油一油佢唔使好多錢嘅啫，閃白灰嗰啲唔使好多錢嘅。咁床咧就擺翻呢啲位擺翻呢啲位會比較好啲嘅，係啦，因為嗰個區域要分開梳化區域，即係客廳同埋房間床嘅區域。咁41個平方，你睇睇佢嗰個闊度幾大1、2、3、4、8、4 3米2噶啦，3米2再加43米6，即係41平方開間可以做到3米6嘅。可想而知呢個闊度係有幾大基本上你擺得梳化擺部電視機擺75寸都 OK 噶，而且整個天花頂咧係比較 OK 做得比較好仲好新淨嘅，咁就冇配空調求其自己呢度裝翻空調咯，咁講真啦，呢啲佢原本留低落嚟嘅家私就可以忽略嘅，基本上係冇乜作用。你當佢呢套係吉屋處理就冇錯啦。再加上依家呢個性價比擺住喺呢度啊嘛，係嘛 ？OK， 咁睇翻咧，我哋陽台呢邊推拉門出嚟嘅兩線嘅，一開就一邊50%鏟出嚟嘅闊度咧夠闊啦。咁所有地磚位啦都 OK 嘅，俾大家睇睇。咁呢個睇先1、2、3、4、5、6、36米8，即係最闊嗰度係有1.8米嘅，最少嗰度咧係有1.2米嘅。佢係一個弧形嘅設計啦，係啦。咁你當佢係7個平方差唔多啦，呢個位置。咁佢本身黃衫啲位置咧冇搞嘅到時係要裝翻個不鏽鋼晾衣杆。咁其實最重要買得呢邊嘅單位都係睇翻個景觀同埋個社區配套啦。你睇翻我哋依家園林綠化呢邊咁咧我哋呢邊咧係靠小區入邊嘅一棟嘅，所以咧我哋相對會安靜好多再加上咧園林綠化做得非常好啦，有小朋友嘅滑滑梯娛樂地方啦，可以睇翻出去咧，見到我哋合正東部灣嘅遊艇碼頭啦，係啦，同埋呢個東南向嘅海景嘅只要我哋呢個朝西南嘅小部分海景都仲可以睇到嘅前面有別墅仲有我哋其他嘅高層。咁我哋呢個小區咧相對就唔會咁擁擠啦，一共咧只有6棟高層嘅咁我哋呢邊咧，合生海鉅1號咧交樓時間就比較遲啲所有嘅裝修用材用料咧，相對會比以前嗰啲設計會好好多咁我哋呢邊咧可以咁講係從3期、5期維港灣過嚟就到我哋呢個第一個盤先再到合正，再過去先到融創咁樣嘅咁我哋嘅地理位置就相對會優越啲咯。再加上依家目前有咁新嘅樓擺住呢個性價比12.8萬就可以值得考慮啦。咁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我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呢度呢邊攞翻詳細嘅資料，包括啲手續流程都可以諮詢下嘅，其他都全冇問題嘅咁當然咧，我哋呢個小區就講合生海鉅1號，如果講單間嘅話，仲有再上去高樓層少少嘅，有冇遮擋嘅海景嘅都係貴1萬蚊13.8萬，都可以對比下呢個價錢13.8萬、14.8萬都有要最大嘅有3房，最細嘅1房，中間有2房戶型都係有嘅，2房就賣住30零萬，3房賣住50零萬，都可以對比下OK，咁我哋除咗2手房之外咧，我哋同時仲代理有1手新房嘅，咁同我哋買1手新房嘅好處咧，第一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折扣啦。咁第二個咧，全程我哋免佣代理，唔收佣金嘅新房。第三個每套新房嘅成交咧，我哋最低都有2萬蚊嘅津貼係返還翻到俾你哋嘅當然你買得大，我哋就送得多啲，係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就提供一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啦。未嚟過嘅朋友咧，可以約我哋約翻個時間啦、地點啦，你有幾多個人過嚟咧？咁我哋可以安排專人專車
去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睇樓，而且全程係唔會收睇樓費，唔會收接送費嘅嚇。只要無憂睇樓，你只要睇啱單位、傾啱價錢，你先去落定啦。係啦，咁我哋同時咧接得你過嚟睇樓咧，好似類似呢啲咁嘅單位，肯定就唔止一套俾你睇下，會揾多幾套去或者幾個盤嘅呢啲咁嘅單位去俾你去對比嘅。咁我哋呢邊咧所謂嘅缺點，人哋話齋，大家都好多都清楚了解過噶啦，隔線冇咩配套，交通相對冇咁方便。冇錯，呢個係一個硬傷呢個係改變唔到嘅目前但係咧你要睇住有景觀同埋呢個咁嘅價錢，其實就係優點同缺點嘅對比啦。嗱，你話佢係真係一啲嘢都冇乜，佢又唔係嘅。其實好多嘢咧都係你要喺呢邊生活咗住低落嚟，你先會有感覺到呢個配套究竟係點樣而且咧，我哋嚟親拍片咧，呢個小區嘅入住率係唔算低嘅相當於其實同其他樓盤咧都係有得對比嘅一個入住率嚟嘅OK， 咁我哋今期就大概介紹到呢度先未點訂閱嘅朋友咧，麻煩你哋發財嘅小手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轉發呢個視頻嘅。咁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啦。咁介紹到呢度先，多謝你，拜拜。